Hello，大家好。咁我哋去到會痛的不是愛第27章啦。OK，咁呢課係好好嘅，因為for 某啲朋友，如果經常停留喺某一啲狀況啦，尤其是你唔係幾中意嘅狀況入邊咧，OK，咁其實呢一課我去提醒咗一啲點過關嘅一啲技巧啊，或者點樣可以扭轉到嗰個局面嘅一啲心態上或者一啲睇法。OK，咁佢第27課標題咧就係直到接受為止，抗拒的才會消失。OK，如果用翻最簡單，即係喺我哋喺課程入邊常講嘅咧，就係話越抗拒越持續。OK。通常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一啲一種感受，就係話唔知點解你好抗拒嘅嘢咧，老是常出現。OK，而其實即係如果從比較身心靈啲嘅角度去睇咧，就係其實點解你好抗拒嗰啲嘢成日出現，或者你一啲好唔中意嘅嘢成日出現咧？其中一個課題或者一個功課，其實係咪要令你去臣服於呢一件事，或者學習去接納呢件事嘅發生。OK， 而好有趣係咩咧？就係當個抗拒消失，而你開始接納呢啲嘢嘅時候咧，呢啲嘢自然就會過去。咁所以譬如打個比喻啦。OK， 我哋點解話越抗拒越持續咧？抗拒係一個力啊嘛。OK， 抗拒係一個力量嚟嘅。OK， 而有啲嘢咁樣打過嚟嘅時候咧，我哋有個力場或者有個力喺度咧，其實呢樣嘢就停留咗喺度。所以呢個就係即係如果從力學去講啊，呢個咪就係越抗拒嗰樣嘢咪停咗喺度。但係有時候譬如我哋睇過一啲圖啊，或者我哋一啲即係打功夫嗰啲可能會明咧，就係你唔抗拒呢，你冇咗呢個抗拒咧，你等呢樣嘢穿過嚟 OK， 其實佢係會出現，但係佢反而會流走得比較快，因為嘢係流動嘅。OK， 咁所以係同我哋普通嘅思維好唔同啊！即係我哋以為抗拒佢會走，我捅開啲嘢佢會走，反而唔係咁啊！係接納佢，反而佢會走，佢會經過。咁所以有時候點解即係無論你喺金錢上、健康上、關係上，或者係你工作上，你願唔願意接納某啲嘢，佢係咁樣存在㗎啦。OK， 你接納咗佢先，臣服咗佢先，然後再用一個比較好嘅或者一個比較正面嘅狀態對待嗰件事，或者睇返嗰件事咧，嗰件事流走到嘅機會反而會比較高。呢個同我哋嗰個心態有關，就係我接納佢，再去做一啲嘢去調和佢啊，定係我好抗拒佢，而去不停做一啲嘢去想整走佢咧？即係嗱，記住，唔係叫大家完全唔去做任何嘢喺度躺平啊，係你都係去做緊一啲嘢，但係你用作接納嘅心態做呢樣嘢，定係用緊抗拒嘅心態去處理緊呢個問題，其實 turn out 出嚟嗰個結果可以係好唔一樣。咁呢個就係佢第27課嗰個分享啦。